邱博士啊，位於大埔呢一間綠在區嘅回收量同埋人流情況係點？反映咗啲乜嘢呢？我哋自從喺呢個地方開咗差唔多5年嘅時間啦，咁其實嗰個人流同埋個回收量咧都不斷上升嘅。最初咧，我哋都用好多嘅心機要教佢哋點樣將膠樽裏邊嘅飲品倒咗出嚟啦，啷啷佢，跟住將個蓋嚟到分開啦。市民咧都好聰明啊！教咗佢之後咧，大家都學會啦。咁可以話而家99.幾個%咧，都將佢哋嘅回收物咧係分得妥妥當當。垃圾徵費暫緩，嚟緊會點樣繼續教育市民去做回收呢？有冇呢個暫緩咧？我哋見到個分別係不大，即係啲人個習慣養成之後咧，佢係繼續嚟到去到回收嘅。綠在區嘅綠賞，出年4月就全面電子化，會唔會吸引多咗市民嚟回收啊？而家嚟講電子化咧，我哋個個都要用得到㗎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開始已經係同啲嘅回收嘅朋友咧，教緊佢哋點樣開嗰個 Apps 啦，同埋去使用呢個 Apps 嘅。咁我相信佢哋都會習慣，因為而家實在係太普遍，個個都需要用啦咁樣樣。咁未來會點樣繼續去推廣減廢回收啊？嗱，咁我哋一向咧都係好歡迎啲學校啦，即係學生啦，我哋有甚至乎幼稚園去到中學、大學都會嚟呢度參觀，希望嚟緊咧都多啲同社區嚟到合作，係可以一齊推廣多啲嘅環保教育，亦都係真係用行動嚟到去回收，支持返環保啦。雖然垃圾徵費暫緩，不過相信市民支持環保嘅心就唔會變嘅。只要我哋做好減廢回收，2025零廢堆填就可以目標在望啦。